與你 M+ 奇遇記，今日陪朋友嚟 M+ 睇畢加索展覽，一嚟到呢，就撞到舊同事，咁久別重逢梗係分外開心啦。首先呢，我要喺呢度特別申報呢，我絕對係一個藝術低 B 班嘅同學，我連畫呢個火柴人呢都係相當之核突嘅。喺我認知當中呢，畢加索畫嗰啲作品呢，同其他出名嘅藝術家畫嗰啲作品呢係有好大嘅分別。我印象中呢，佢畫嗰啲人呢，個個呢都係三尖八角、啱啱慘慘、奇奇怪怪咁樣嘅咯。今日睇到佢更多作品嘅時候呢，我發現一啲主題同嗰啲作品呢，我係完全睇唔明佢畫緊啲乜嘢嘅。於是乎呢，我產生咗更多疑問，結果呢，有成10萬個為什麼喎。喺呢個時候呢，就俾我遇到喺美國翻嚟嘅 Colin， 佢呢好細心咁樣呢為我解答畫入邊嗰啲細節，咁我就開始睇得明啦。之後呢，我哋就結伴一齊欣賞同埋研究畢加索嘅作品。睇咗畢加索嘅作品之後呢，我對佢呢又認識多咗啦。咁發現呢，原來佢嘅作品呢有分藍色時期啦、粉紅色時期啦，甚至乎去到佢晚年嘅時候呢，佢所畫嘅畫呢越嚟越彩色啊！另外呢，畢加索亦都係一個好全面嘅藝術家。佢除咗有大量嘅畫作之外呢，原來佢都係一個雕塑家。佢嘅作品有一啲係青銅啦，甚至乎係黏土啦。佢仲識得板刻同埋舞台設計嘅喎。至於我哋同 Colin 呢由藝術傾到去飲食，咁啊梗係越傾越起勁啦。推介香港美食，我一定係不遺餘力啦。多謝大家收睇《與你理財》嘅今日分享。